係各位網友，嗱，今日係週末感言，我有一段嘢，我係好想同大家講嘅。呢個就係我聽咗一個細路女同我講嘅嘢。佢咧就話佢爸爸咧就係應承咗佢一樣嘢冇做，佢因此咧就嬲咗佢爸爸咁樣。咁嗱，我應該咁講咧，我應該咁講，呢個咧令我心度咧好唔舒服嘅呢個件事係。因為點解咧？我知道即係佢爸爸係好錫佢啊，自細嘅，我見到佢好錫佢嘅。咁佢爸爸有一啲行為就應承咗佢媽媽唔做，咁咧結果咧又做咗一次，咁咧就俾人捉到，咁佢咧就話佢爸爸 broken his promise。所以咧就對佢冇晒信任啦，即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哋睇睇，我哋呢個係有兩個問題，一個就係你點樣對待你爸爸媽媽嘅問題，你點樣對待你爸爸媽媽嘅問題？你知唔知道你初出世嗰時，好似一條蟲咁樣照顧你係一件幾咁困難嘅事啊？係咪？你行都唔識行喎，你喐都唔識喐喎，有咩事就喊，半夜就食奶喎，係咪？又咧要同你換片喎，係咪？係用幾多心機先至湊你長大咧？係付出無窮嘅呢一個心力。所以咧，我哋中國人咧就有講。呢個六六者餓，非我所好。哀哀父母，生我劬勞啊！爸爸媽媽生嚟咧係好辛苦，而養大你哋咧又好辛苦。咁呢個咧，你係咪欠咗爸爸媽媽嘅一個情咧？呢個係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就問幾個問題，你爸爸媽媽有冇竭盡全力去 provide一個舒適嘅生活俾你咧？佢哋有冇好努力去賺啲錢翻嚟，俾一個舒適嘅生活嚟，等你可以好好地去讀書，或者入一間好啲嘅中學，又有啲時間咧，你仲要去下旅行啦，增加多啲見識啦，學多啲嘢。你知唔知呢個代價係幾大嘅咧？呢個唔係每個人都可以咁嘅喎。即係咧，有啲人如果爸爸媽媽做一份 basic 嘅人工，咁就嗰啲仔女會點啊？咪入咗公立學校咯，入咗公立學校，咁就係唔使交學費嘅。香港15年免費教育，但係喺公立學校呢一班咧就將近40個人嘅，你得到嘅 attention 同埋照顧咧，同埋一啲好啲嘅學校咧係爭好遠嘅。更加如果係一啲懶啲嘅爸爸媽媽唔揾錢嘅，咁你就係亦都唔可以去即係學好多嘢啦，係咪？咁你爸爸媽媽做咗，如果有做啲乜嘢嘢係令到你可以仇恨你嘅爸爸媽媽咧？一般嚟講幾樣嘢嘅。第一係乜嘢？家暴。嗱，第一係不負責任，根本咧就唔攞錢翻嚟，有錢咧就自己去玩。好似我個爸爸咁咧，佢賭晒啲錢，唔照顧屋企，令到屋企咧，喂，真係我哋朝不保夕嘅喎。我10歲就要出去買餸翻嚟嘅咯，我哋要煮飯嘅，咁樣過日子嘅喎。呢個係我哋一家8口瞓埋一間房入邊嘅，因為咧啲房要租晒俾人嘅。結果我哋幾姊妹同爸爸媽媽6兄弟姊妹同爸爸媽媽瞓一間房，我話俾你聽。真正嗰啲人指控爸爸嘅，我講俾你聽有幾樣嘢。如果發生呢幾樣嘢咧，你就可以指控你爸爸媽媽。一個就叫唔教養你哋 negligence， 佢哋咧就好好生活，就俾你哋咧好窮，喺屎尿入邊咧就長大，又唔使錢去教育，又唔買衫俾你哋，令你生活非常困苦。而佢哋自己咧就生活過得幾好，呢個一樣嘢。第二樣嘢
好容易發生嘅就係家暴。家暴咧就係咧個爸爸或者媽媽咧亂咁打啲仔女嘅，打到佢哋受晒傷，係有 child abuse， 結果咧好多時咧要拉去坐監，有啲咧打死咗自己啲仔女，有人打死自己啲仔女。咁呢件事有冇發生咧？呢個第二件。第三件我哋更加講嘅就係 overlook， 即係咧個爸爸媽媽咧完全冇時間俾啲細路嘅，日日咧就去咗街，就當啲細路咧係透明嘅，完全唔過問細路嘅嘢，交咗俾個工人或者俾啲親戚湊，就完全唔理佢嘅，唔俾你哋任何 attention， 唔俾你哋任何愛嘅，呢個係好。第四，嗰個爸爸媽媽係有癮嘅，addiction。addiction 咧分為好多種嚇，其中一種係乜嘢？飲酒係成常見嘅，飲酒飲到點啊？我識得啲人係酗酒啊，犀利咯，日日飲幾支白蘭地，永遠見唔到佢清醒嘅。我剛啱睇咗呢個荷里活10個明星係醉酒醉到日日醉醺醺嘅，佢係唔係日日醉醺醺係一個 alcoholic 咧？嗱，呢個第一問題。如果係咁咧，佢應該要去捉咗佢去嗰啲戒酒嘅地方戒酒，但係咧有時都戒唔到，有時都戒唔到。更加嚴重係乜嘢？好似我爸爸咯，咪有賭癮咯，傾家蕩產，有少少錢就去賭噶啦，有少少錢就喺麻雀館打麻雀，偷屋企啲嘢去當，去麻雀館打麻雀、買馬。賭係一樣好毒嘅癮嚟嘅，點解？仲有更加衰嘅嘢喎，大家知唔知乜嘢？吸毒。哇！一吸毒咧，嗰啲爸爸媽媽咧就可以拎個細路仔去賣咗嚟換毒品嘅喎，呢個係流浪街頭。即係呢啲就好顯明嘅爸爸媽媽對個仔女作出極大嘅虧欠。又或者爸爸媽媽自細就離咗婚，就唔要個仔女，將佢送咗俾人，於是咧拎咗佢去孤兒院度，好難咧先至有人收留佢。喺孤兒院又俾人哋恰，俾人哋收留嗰陣時咧，嗰啲 adopted 嘅 family 咧又同佢哋相處得唔咁好啦，造成好似張瑪麗咁啦，造成佢心入邊好大嘅陰影。結果對佢一生都造成好大嘅陰影。呢啲就係我講喺咁嘅情況之下，爸爸媽媽就係完全係拖欠咗啲細路，拖欠咗啲細路。咁嘅情況之下，我係贊成社會 take over 啲細路嘅。冇呢啲嘢嘅時候，冇呢啲嘢嘅時候，你知唔知啲日本學生係點啊？日本學生咧，每日食完飯咧，都要負責執台面啲嘢。食飯嗰時咧，要起身向爸爸媽媽鞠躬，好多謝你 provide 咗呢餐飯俾我哋食，去感謝爸爸媽媽為你做嘅嘢嘅。即係咧，我哋做人咧係唔能夠，即係乜嘢叫做大體咧？就係佢嗰個人整體對你係點啊？就唔可以拎住一點嚟到講嘅。如果拎住一點嚟講咧，就冇人係好人嚟噶啦。譬如你兩兄弟好感情啊，有日嗰個哥哥喺個細佬中意嘅人面前話佢啊賴屎嘅，咁個細路女個女仔就唔中意佢喎。咁其實咧佢就冇賴屎，咁咧個哥哥咧就冤枉佢。咁咧個細佬係咪可以就話以後呢一生人都唔睬個哥哥咧？你冤禮我話我賴屎就點都唔啱啦，係咪？雖然呢個哥哥曾經對佢好咗10000次，嗰日咧就因為咧黐咗線先會講佢咁嘅嘢出嚟啫。你就可以一生都唔原諒佢，雖然佢過去長期對你好好照顧你。
我哋做人咧係要講嗰個人整體對你點嘅。如果要捉一個人嘅毛病咧，每一個人都有。我哋要識得原諒人嘅。聖約翰、聖彼得問耶穌基督：我係咪應該原諒我嘅兄弟7次啊？耶穌基督話：你應該原諒佢77次。人哋有弱點，但人哋有優點，有對你唔好嘅地方，有對你好嘅地方。整體係咪對你好嘅地方多過對你唔好嘅地方啊？尤其是爸爸媽媽，你識得 appreciate 人哋對你嘅好處，你識得 forgive 人，然後你先會過得快樂嘅。呢個咧係我想勸我啲網友嘅，好嘛？好啦，嗱，又有嘢好抵啦，大家快啲嚟買啦！呢個冰富丸雙生生蠔，大家好中意食嘅，咁就又減價，又嚟咗批貨，48蚊，48蚊啊，200克，好好食，個個食過都話脆嘅，啲生蠔係99蚊減到48蚊，200克，新鮮運到啊，空運運到，你要去門市買嘅，呢個就係嚇。